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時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咁話說早幾日咁有信息就話嗰位馬俊偉就辭任咗呢個咩 CEO 啦，新城電台嘅 CEO。咁就係因為私人理由喎，咁啦，咁又係一單即係惹人熱話嘅消息啦，咁即係個個就估佢點解失驚無神 CEO 都唔做咧？咁有啲YouTuber 咧就提起啦，佢話估計佢咧即係好有機會第日會做官喎會做官啦正正式式啦，有個官位啦，係嘛？咁咧，我聽完之後，我就心諗，又要問下大仙啦，到底馬俊偉係咪真係有機會做呢個乜乜乜嘅處長啊？有啲估佢做咩話廣播處處長啊，好似係啦。咁我就問下大仙嘅籤啦。咁當然又係用我覺得比籤筒更靈驗嘅電子靈籤就問下啦，到底呢個馬俊偉係咪真係會有做官嘅命水咧？咁啦，咁都恭喜咗佢先啦。佢咧就係攞到29籤，係一支中吉嘅籤。嗱，雖然係中吉啫，但係咧嗰個寓意都係好嘅嚇。咁咧支籤就係張翰思路啦。咁裏邊咧好得意嘅喎，因為啲籤詩裏邊咧就提到啦，有官位啦，從政啦，總之係同呢個政府官職係有關聯嘅喎，咁所以覺得哇真係準喎。咁裏邊講到咧佢話名可望喎，咁如果做到處長，梗係名可望啦，係咪先？人又發財喎，哇！都話香港咧嗰啲乜獎咧嗰啲人工哇！比起人哋咩特朗普嗰啲咧仲要高好多好多嘅喎，就算內地嘅官都絕對唔會有香港哇嗰啲官嗰個薪酬嘅數目絕對唔會有哇香港嗰啲下話幾多十萬咁嘅喎，真係犀利啦嚇！咁人發財咁如果真係做到官嘅，咁當然都係發財啦，係咪啊？仲好笑佢就下邊就好多咩自身流年咁我抽出啲重點嚟講啦。佢就話咧，自然而來，不怕你不要只怕你推不掉咁哇真係好似即係好講到佢咧真係有會做官嘅機會喎，我覺得係嘛？同埋咧話係咧，到咗秋天咧係好多嘢都係可喜好得㗎，咁可能真係踏入秋季啦咁咪會有好消息新消息啦。咁始終佢啱啱先辭任未必即刻咁快㗎嘛，係嘛？咁可能俾佢即係過一過冷河咁係嘛，唞一唞自己咁真係可能秋天就會有好消息啦。咁咧嗱，我就真係覺得大仙嘅籤非常準啦，係咪？即係大家有聽我講嘅都覺得係啦，唔係我老作啦，係咪先？真係10支着緊9支都係講得準嘅喎，係咪？預告將來啦，講翻點解會有咁嘅即係事件咧，係嘛？即係因果咧，啲籤都講得好明顯嘅喎，咁真係絕對不是老作啦。咁好啦，我哋睇翻下啦嗰啲消息講啦，嗱，馬俊偉因為私人嘅理由就辭任咗新城嘅行政總裁喎，即係辭任咗呢個 CEO 啦，係嘛？
咁啊，同埋都啲人都話佢咧，即係成個樣啊，都官仔骨骨咁啊，即係有做官嗰個相啊，咁啊，咁咧嗱，一路我哋睇翻啊，咁啊嗱，新城廣播人事變動，馬俊偉辭任行政總裁咁啊，咁啊，即係成個樣都即係望落去真係幾有官相啊嚇，嗱，呢度又講啦，毫無預警，馬俊偉私人理由辭任新城 CEO， 5月20號生效。哦，咁都仲有今日先至14號係嘛？咁啊仲有幾日喎係嘛？20號，5月20號生效。睇下先，呢啲新聞就話佢啦，任職咗2年，屢立奇功喎。即係唔係話哎呀做唔到成績俾人咩話係佢自己自動喎，咁啊可能真係有好路數啦，因為係屢立奇蹟嘅喎，令到佢啲即係聽視唔係收視啦，你聽噶嘛係嘛？就有成績嘅喎啲 YouTuber 都講佢唔係話入到去哎呀都冇效果喎，唔係噃咁所以就係一定係有好路數啦係嘛？咁啊睇翻啦，啲簽詩講啦，名可望啦，人發財啦咁啊又係良辰美景喎同埋謀望仕任取財喎嗱總裁取財都係有個財字噶喎咁咧即係而家威威啦有成績謀望仕啦，任佢啦，即係肯定係順暢啦。咁啊呢度講佢啲流年啦，都係好噶啦，係嘛？哇！雖然唔係大富大貴，勝在就平安，尤其是秋後咧就更佳啦。嗱，事業咯喎，哇，進可取咩話退又可守喎，求之心之所安啦。哇！睇先，財富喺你不太刻意去追求時，佢咧就會悄悄咧就嚟咗啦。哇！如果真係委任去做呢個廣播處處長，咁呢啲都唔係去刻意取啦，唔係去特登去咩啦，係嘛？哇！做咗官收入又高啦，係嘛？肯定好路數啦，財富悄悄來啦。自身啦，大致就平穩。即使有乜嘢事咧，立秋之後咧都可以係好即係好啦解決啦。家庭唔關事啦，婚姻唔關事啦，已經唔關事啦。名譽啦，哇，自然而來不怕你不要只怕你推不了啦哇，做咗處長肯定有名譽啦，係嘛？即係你走都走唔甩啦即係先健康唔使理佢啦，友誼唔使理佢啦。風水啦靈籤暗示咧，丁財都平穩啦。其他自身啦，立秋就平安啦天時啦，立秋又可喜啦總之樣樣都係好啦。咁咧樣樣都好一句講晒。我啱啱放咗張靈籤相，話29籤，呢度睇唔到，不過我係放咗上去噶啦。咁電子靈籤，我覺得真係準嘅。咁希望即係遲得幾個月啦，就聽到馬俊偉，哇，真係做咗呢個廣播處處長啦，係嘛？我當然希望係啦。如果係咧，咁呢支籤咧又係非常非常嘅準啦，咁我都預先恭喜下馬俊偉啦。咁我相信即係呢個都8、9成機會係嘅啦，係嘛？我覺得絕對係啦。咁希望早日聽到馬俊偉做呢個唔理佢乜嘢獎啦乜嘢獎都好啦，總之係做到哇高官收入豐盛，哇咁就係可喜可賀啦。